各位好啊，我係葉子啊。咁今次嚟到葉子玩音樂啦。咁我哋今日玩嘅歌咧，咁其實係有一隊嘅樂隊啦。咁算唔算樂隊咧？有隊組合啊咁樣。有隊組合咧，其實佢哋都好欣賞呢首歌嘅。咁佢哋甚至即係講到啦，聽呢首歌嘅時候咧，第一次聽嘅時候咧，感動流淚啊！亦都呢首歌咧，道盡人同寵物之間嘅感情啊。甚至咧，如果佢哋話，開演唱會嘅時候咧，都有機會去 loop 呢首歌10次嘅。咁到底呢首係咩歌咧？咁就送俾大家嘅就係呢首。活在球內，縱是生命集合能量，彈力超勁，日日能陪伴着我精靈的群星，踏着漫長路憑友情，活在銀河全憑着愛，終於一天便會得勝，專心與你去競爭比拼，實物復力電能效應，加些勇氣、智慧，期望作獎門，要用我技能盡訓練那寵物精英。Pikachu Pokemon 日夜鍛鍊去取勝，沿途看見每個都市，要綠樹葉山莊 I love Pokemon， 認定你是朋友，打開心中的愛，便能用盡力量。冇錯啊，就係呢首《寵物小精靈》啊。咁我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嘅話，你就 like 我啦，留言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嘅話，咁我都歡迎你啦，你去訂閱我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個 video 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